小佬，哇，點啊？見你日日咁陰功，今日帶你食好嘢啊！喂，呢次好似真係好嘢喎！梗係啊！呢度啊，喂，牛肉火鍋啊！呢間好似好出名噶喎。星哥，你帶我嚟食牛肉火鍋啊？梗唔止啦，仲有啲雲南菌菇啊！哇，我中意食喎菌菇。同埋而家佢哋啲好抵食啊，68蚊任你食。哇，咁啊快啲食啊，大佬！胡鬚佬，紅酒牛肉喎，你有冇試過啊？除咗呢個紅酒牛肉之外咧，嗱，仲有紫蘇牛肉、三椒牛肉、北韓牛肉，你食過未啊？應該呢個孜然啊，麻辣牛肉都有。師傅都係現切㗎嚇。喂，星哥，呢條龍新鮮喎，係咪啊？同我一樣，金槍不倒。係喎，真係唔跌㗎嚇。佢哋有海鮮啊、肚鴨腸啊、豬腰啊、火鍋配料啊，蛋糕水果都有啊，佢哋啊嚇。啲冰條冰棍都好多品種啊。星哥飲嘢？喂，大佬，你咁搏命攞咁多嘢飲？喂，包埋㗎，大佬。套餐包埋㗎？梗係啦，不過鍋底又要俾錢。哦，幾多錢啊鍋底？48蚊。喂，抵啊都，帶多幾個朋友嚟打輕成本，都係48。冇錯。啤酒都係啲品牌㗎喎。貴嘢嚟㗎。係咯，可以喎。我陣間吹翻幾支啊，大佬。哇，星哥，呢個自助就食菌都抵食啊。係咪啊？牛光菌幾靚？係喎嚇。繡球菌，哇！雞油菌，雞油菌係喎，肥嘟嘟喎，雞油菌喎。呢個應該係鹿茸菌。鹿茸菌你都識啊？咁撚巴閉你啊？呢個黑耳菌。黑耳菌啊？係咁啲薄薄㗎咋？呢個咧就金唔知金圈菌啊！唉，有個金字嘅呢個。你見識廣博喎。喂，聽講呢個啱你喎，水性楊花喎。喂，梗係啦，邊個男人唔中意水性楊花啊？千祈唔好帶翻屋企。啱老細話，將紅酒咧淋上牛肉嗰度，醃製2分鐘，咁嚟食咧又滑又出牛肉味㗎。胡鬚佬，我知你中意食啲唔辣㗎啦，呢隻雲南菌湯底嚟㗎。胡鬚佬，睇佢都流晒口水啊，真係啊！試下先啊！呢個梗係正啦，星哥你親自調製嘅，好嘢。試下啲紅酒牛肉啊，胡鬚佬。哇，好正啊，啱啱熟，睇下，啱啱好啊，啱啱好啊，係啊，有少少血啊，正。哇，真係喎，排咗酸喎，完全嘅牛肉嘅酸味冇埋，出晒牛肉味，好香甜，好好味。我試下啲雲南酸湯嘅鍋底啊！聽講話係非遺鍋底嚟㗎嚇。啲牛肉都幾滑啦，同埋咧用紅酒浸過咧，牛肉味真係出啲喎，睇唔錯啊！放啲菌啊，即係雞油菌呢個繡球菌爽啊！繡球菌啊牛肝菌放唔辣啦，胡鬚佬食唔得辣啊，好啊！呢個係金耳菌啊，金耳菌樣都有啲，咦，各色其色啊，正啊！啲菌啊多啊，一嘢倒埋落去，不如食得開心。試下呢個三椒牛肉添嚇。都係我嚟㗎啦，辣嘢啊！得滯啊！嚟啊！胡鬚佬係冚青咁真係。梗係啦，你有得食，我好耐冇得食啊，大佬！你時時食緊嚟啊！啦，食到企起身添啊，真係。啲三椒牛肉點啊？佢又唔好辣喎，帶一起牛肉嘅味喎。酸湯啊，酸酸地嚟。係啊，酸水真係。哇！星哥牛光菌啊！哇！死你啊！睇住熱啊，靚仔！哇！牛光菌啊，好少食得到啊，大佬！哇！好爽脆！有雞油菌，滑捋捋嘅喎。哇！正啊！好滑啊！你覺得似點食緊扣肉咁都要入口即溶。我個人覺得咧真係好抵食啊！68蚊有牛肉，最緊要係呢個啊嘛，雲南運過嚟㗎，各式各樣嘅菌菇都有，未試過嘅朋友可以過嚟試下啲味道都獨特，繡球菌喎你有冇食過啊？好啦，有興趣嘅朋友過嚟試下